定正位。OK， 跟住八正道，八正道呢就係正見、正思維、正語、正業、正命、正精進、正念、正定，全部都正嘅。咩意思啊？留意下，係咪首先要正見啊？如果我信咗啲邪見嘅得唔得？唔得噶，所以一定要善判斷法嘅真偽正確與否，好重要噶。有咗正見，係咪正確嘅思維？到底係咪真相㗎？係咪真理㗎？我歸依咗之後係咪改變啊？好似我咁，我自己分享下我學佛嘅過程。因為我細個啦，10幾歲讀書嗰陣呢，我老師就教我，佛法最原理嘅嚇，但唔知咩叫佛喎。咁啊，跟住見到好多出家在家，發覺點解佢哋講嗰啲嘢同做嗰啲好似唔同咁樣嘅？咁就覺得呢世間呢好渺茫。我有一日呢，我就對住觀音菩薩像嗰種觀世音菩薩，我唔知你係咪存在㗎嚇。不過我覺得好攰，我唔出去揾老師啦。我就拜你為師啦咁。不過我有啲貪心，我有咩貪心呢？我想識晒佛法，貪唔貪心啊？好貪心喎！我想識晒，我話咩佛經我都識睇，我話但願我識咗之後呢，我要話晒俾所有人聽，我用最顯淺嘅説話，令到每一個人都明我講緊。嗱，奇怪嘅嘢出現。以前我拍戲啊嘛，朝頭早啊等多過做噶嘛，等幾個鐘頭咁睇到啲咩《圓覺經》啊、《金剛經》啊，咁睇到兩睇都瞌眼瞓㗎啦嘛，係咪啊？即係佢識我唔識佢嗰種，蒙查查咁樣。奇怪喎，翻去瞓覺咧，你朝頭早睇嗰啲經咧，晚黑一篇篇一睇就明喎，一睇就明喎。開唔開心啊？開心啊！咁我食齋㗎，但我食齋之前呢，我係無肉不歡嘅喎，我一條菜都唔食嘅。咁嗰陣時啲人就教我，喂，念下大悲咒，我念6字大明咒嘅啫，簡單啊嘛，實記得到啊嘛，係咪？大悲咒長唔長啊？好長喎，邊度得閒念啊？念下啦，好好㗎，試下念啦。咁唔識佢寫乜，我就自己呢就寫自己嗰啲拼音。南無荷羅但路自己寫嘅，寫完之後呢，就喺度讀書咁樣咯，唱歌咁啦。分開5段讀下呢段，讀完咗就加呢段，加呢段就駁呢段咁樣嚇。咁啊學咗3日就識背，3日識背之後就喺6角飯店拍戲啊，喺中環拍戲，山頂拍。咁啊晏晝2點半。我呢個導演都冇人剩咁，兩點半先飯食飯係咪？餓到我死係咪？點知啊叫啲燒鵝髀飯啊，叫啲飲湯啊，有菜啊，有茶啊，有點心啊咁係咪？一食多兩食呢就冇胃口，跟住呢個心好唔舒服，一去諗住去洗個面呢，一拱開個廁所門，喉嚨有嘢出嚟喎，一嚿嚿肉跳翻出嚟，一粒飯都冇，一條菜都冇，一嚿嚿肉跳翻出嚟。跟住我心諗唔好啩，我好中意食上湯龍蝦，我中意食韓式燒烤，我唔想食齋，咁就被逼，我係被逼嘅，食咗1個禮拜，我話1個禮拜啦俾我，點知1個禮拜後又食肉又嘔到死，跟住1個月啦嚇，食1個月齋啦，又食肉又嘔到死，跟住諗住半年啦係嘛，啲半年後都冇諗，到拉尾諗下都唔得。咁即係我係一個好特別嘅，我自己係覺得係應該同佛菩薩有相應，可能我過往生嗰啲使命啊、發嗰啲願啊咁係嘛，咁於是乎你講啊嘛，你話周圍講啊嘛，咁啊嗰陣時周圍監獄啊、學校啊、齋鋪啊，全世界有人請我，唔知點解啲人就請我去喎，咁馬來西亞、加拿大啊、歐洲啊，咁我又發咗願啊，你唔去得唔得啊？唔得㗎喎。即邊度請就要邊度去㗎咯喎，係咪？我哋去就唔係收錢喎，仲要俾錢㗎喎。即周圍因為發咗願啊嘛，咁於是就相應到啊。所以咧呢個好重要嘅，你個發心咧，佛菩薩就會相應。嗱，我點解分享呢啲出嚟咧？你哋都得㗎，個個都得㗎。你發心真咧，佢就相應你㗎啦，佢就會賜你智慧，賜你個辯才㗎啦。你唔使諗噶，你就好似開水喉咁，夠鐘嘅山水喉就有噶啦，係咪啊？即係自自然然流露出嚟噶。我哋希望咩？分享正法，等多啲人聞到正法，捉住個正法修行，呢個好重要噶嚇。OK 嗱，呢
呢個37座道品呢，猶如咩呢？我點樣形容呢？猶如一杯水，乾淨嘅水就係我哋嘅佛性，就知覺。但係呢乾淨嘅水呢，唔好意思，我擠咗啲顏料落去啊，鐵鏽啊、灰塵啊、泥沙，跟住我個五蘊擠喺度搞。我想請問呢杯水變咗咩啊？係咪五顏六色啊？OK， 乜都有咯喎。咁你又問啊，嗰杯水喺度啊？喺度咯。喂，我想見翻杯水得唔得啊？咁你話得唔得？唔得啦。咁要點啊？冇搞佢得㗎，啱唔啱啊？攝心為戒，動咗喺度咯喎。OK， 嗱正見啊，呢個正精進啊，正思維正 OK， 解埋個八正道先啊，跳咗。有正見，於是有正思維，講嘅説話要言行一致嘅，係嘛？心口如一嘅。正業，你嘅行為同個因果業力要呼應嘅。損害人嘅行為做唔做得啊？唔做得，淨係做利益人嘅行為業，係嘛？正命即係話我哋嘅生命嘅維持呢，要用正確嘅方法。你可唔可以邪知邪見去呃人錢啊？唔得㗎。所以呢個邪命喺佛教裏當中，唔理你僧俗，唔可以做邪命啊！咩預兆吉凶啊、洗相算命唔得㗎。因為點解呢？人人唔同，人人都會變㗎。咁有冇人睇風水命理？你寫包單俾我啊，3年唔兌現，你回翻水俾我啊，得唔得？你急吊桶啊嘛，你講都盡啊嘛，係嘛？如果唔係嘅，你回水啊，得唔得？冇人睬你啊！佢講話我依書直説並無虛言。如果你講笑啊，冇問題嚇，即係都唔應該㗎其實。但係如果你賺人錢呢，有邪命啊！呢個係將來要虧欠人哋呢，有排還啦，真係㗎。好啦，有正確嘅之後呢，你要正精進，正確嘅努力，精進係做咩啊？修改自己嘅行為就係你嘅工作啦。依住説話，我跟黃飛鴻嘅，黃飛鴻咁樣駁骨，你依住佢方法咯。黃飛鴻咁樣紮馬，咁樣出拳，你啲力先出到嘅。咁你跟住佢咯。佛話你唔可以違反因果嘅，啱唔啱？你唔可以損害他人嘅，你依照去做咯。你點端正嘅，攝心為戒嘅 ，OK， 正念正定。咁8種嘅過程呢，你自己就會出現翻正無上嘅覺悟啦。好啦，嗱，解釋咗呢個八正道之後呢，無論37座道品點都好啦，佢好似一杯水，係我哋嘅佛性，製造好多污糟嘢喺度呢，你就喺度搞。而家我哋要你攝心為戒，定喺度，唔好喐。你唔喐啫喎，嗰杯水係咪喐緊啊？所以當我哋一打坐一靜坐嗰陣呢，你啲妄想多唔多啊？正唔正常啊？你唔好跟住得噶啦，由佢諗咯。佢諗啫嘛，你唔好係喎，佢又讚我喎，梗係啦，我幾威啊咁。佢彈我喎，佢好巴閉咩？佢仲衰過我。你一諗落去咧就搞彎啦。你唔好理佢，由得佢諗，諗多兩諗佢就唔夠力噶啦。所以靜坐咧唔可以求其裝支香喺度坐啦，唔得嘅，要開示嘅。佛住世要帶住啲人點去靜坐㗎，要話俾你個心嘅住處，初用數息啊，數隨止觀還淨有6妙法門，呢啲方便法嚟嘅。但係佢最終嘅目的係希望點啊？攝心為戒，你個手指喺嗰度唔好喐，止停止，觀淨係睇，乜都唔好俾嘢佢。到拉尾點啊？將你嘅手掹佢出嚟，隻手都掹埋。冇得喐噶啦，係嘛？等佢1個禮拜，等佢1個月，嗰杯水會點啊？係咪重嘅嘢會沉澱啊？你唔好搞佢得噶啦噃，嗱唔好搞啊！好啦，1個月後，你有冇睇到？哇！原來個底好污糟啊，係咪咁啊？嗰杯水見翻未？見啦！記住，如果你能夠掹得出呢隻手呢，喺2乘人當中叫做身空正初果，入聖人之流，入流果嚟噶啦。你嘅4大已經唔受4大管束噶啦，4大即係由得佢噶啦。未死之前當死一般。呢個4大你都唔睇佢噶啦。點解啊？你嘅注意力喺個覺度啊，喺個知覺度，仲有微細嘅思惑煩惱。嗱，進入2果、3果，因為身空、心空、性空、法空。法都空埋呢，4果阿羅漢。嗱，佢係一個過程嚟㗎嚇。OK，
好啦，嗱後邊咧呢個四正勤、四念住、四如意足加埋咧就37座道品。喺極樂國土就冇呢啲嘅，極樂國土咧得呢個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正道分得25道品嘅啫。點解啊？因為極樂國土冇衰嘢㗎，冇污糟嘢㗎。但係喺呢個五濁惡世，佢要對住啲外道咧，要教佢出嚟啊，唔好貪戀。因為人係咪中意嘅嘢就會貪戀啊？唔中意嘅你點啊？捨嚟㗎。你中意病啊？你中意老鼠啊？中意曱甴啦？唔得，我要乾淨㗎，係咁啊。咁就將啲污糟嘢捨嚟啊。嗱，記住惡，咩叫惡啊？侵損別人嘅嘢就叫做惡，利益別人嘅嘢叫做善，有個標準㗎。OK， 人哋嘅權益你只係侵損，你生一念就叫惡念，做出嚟就叫做惡行㗎啦。咁我利益人哋咧，咁就叫善㗎啦。OK，個四正勤咧，以生惡令斷滅，未生惡令不增，係嘛？以生善令增長，未生善令生起，咁四正勤咯。好啦，四念住係咩啊？當時對住嗰啲外道，唔好叫佢貪戀自己嘅身體，相反，我要你捨離呢個身體，就係四種念頭常住嘅地方。第一，觀身不淨。如果你觀身好靚仔啊嗱，我要點，係咪成日留意自己嘅外表啊？九空常流，不見不淨之物，你仲中意嚟做乜鬼啊？你拎住個骸骨，哎呀，厭離佢，厭離你咪捨咯，啱唔啱啊？係咁嘅對治嘅。觀身不淨，觀受是苦。你接受外間嘅景物，嗱呢個景啊，呢個景係咪干擾你嘅知覺啊？令你貪戀啊？停咗佢啦，咁解嘅。觀心無常，你睇呢個心，今日諗呢個，聽日諗呢個，你呢個妄想熄滅佢啦。觀心無常啊嘛。咁有冇修行嘅我嘅咧？觀法無我。嗱，因為修四念住，成就四如意足。四如意足係點樣咧？嗱，觀身不淨，咁你有冇欲念啊？呢個欲念人呢個身體產生出嚟噶嘛？你咁厭棄你嘅身體，咁你仲有冇咩欲念啊？你想食乜啊？着乜啊？係嘛？冇晒欲念噶啦，欲念清淨滿足。好啦，觀受是苦，我個受蘊係苦嘅話，咁你嘅精進咧，我要勤力咁啊！你勤力呢個念啊，攰唔攰嘅咧？精進清淨滿足，觀心無常，呢個心都無常咁變，咁你仲有冇種種心念咧？心念清淨滿足，係咪咁啊？好啦，咁啊觀法無我，咁既然法都係假，我修行法都係假，咁你有咩？你仲有冇觀呢種現象咧？內觀有冇咧？內觀都冇埋啦，個知覺係咪完全清淨啊？猶如隻手唔喐，到拉尾掹起隻手，淨係喺旁觀者睇住呢個軀體，睇住呢個五蘊，呢個當時呢個五蘊嘅反應，呢個五蘊已經等於靜止啦。我哋正負零零嚟㗎啦，已經係咪咁啊？所以好多禪宗要講啊，大師者是誰啊？緣是什麼啊？不思善不思惡，係咪啊？其實所有嘅嘢都係幫助我哋進入呢種嘅反觀察照嘅知覺形態當中，係幫助我哋嘅，係叫助道品，啱唔啱啊 ？OK， 留意下，咁樣做嘅目的係希望咩？顯現翻我哋人人本有嘅知覺。喺完全唔受呢個軀體嘅思維、眼見嘅所有六根、六塵、六識、12處、18界乃至五蘊嘅作用當中，全部指證，屬於禪那嘅修行、漸悟嘅方法。喺《圓覺經》當中呢，佢講緊有3種修行，其中一種叫禪那，就係呢種啦，漸悟嘅。好啦，繼續落去啊，好快講埋大根器嘅呢，即係。我哋頭先叫初中生，就係即係聲聞，有4果嘅，有漸漸覺悟。高中生啦，呢啲一悟即悟啊，大根器噶啦，呢啲即係已經讀完初中噶啦，啱啱進入去高中。因為好多辟支佛咧，佢之前係修行過好多聲聞法嘅，佢呢一世就係去到呢個圓覺啦咁啊。
大根器點啊？佛陀就會教授佢哋頓悟之法啦，一悟即悟，即能通達破解十二因緣。大家有冇聽過十二因緣啊？有冇無明緣行，行緣識，識緣名色，名色緣六入，六入緣觸，觸緣受，受緣愛，愛緣取，取緣有，有緣生，生緣老死憂悲苦惱嚇。OK， 咁跟住十二因緣嘅還滅門呢，就無明滅則行滅，行滅則識滅，識滅則名色滅，名色滅則六入滅，六入滅則觸滅，觸滅則受滅，受滅則愛滅，愛滅則取滅，取滅則有滅，有滅則生老病死憂悲苦惱滅。意思係咩呢？佢話原來啊，我哋一切眾生喺生生世世嘅輪轉過程當中，都係我哋嘅知覺不聰明地執咗自己嘅神識，無明就產生行蘊，行蘊於是會產生識田，識田就產生有呢個自己知覺。你 BB 仔冇幾耐就呢個身體啊，我鼻啊，我口啊，咁就有咗個身體，身體於是有六入，六入於是有接觸，接觸於是有貪愛，貪愛於是有佔有，爭取，爭取於是有佔有，佔有於是乎就有煩惱啦。OK， 我哋斷咗呢個無明，第一個斷咗咩？點樣斷法呢？嗱，舉一個例啊，我哋凡夫，我哋以前曾經舉個例啊，我做過隻貓，我做個狗。咪做個窮人，又做個有錢佬，而家做我啦。我下世可能係出家人，再下世可能係帝釋天、梵天，唔知嚇係咪有過去、現在、將來嘅我啊？記住，生生世世係咪都係染咗一個我啊？我而家知啦，原來呢個我就將我嘅知覺扯咗落去，背住覺悟，合住塵勞，一齊生死。我當下間如斬頭啊！即係好似一個電掣插咗個風扇，風扇吹呢個嘢，呢個吹嘅呢個12個顛倒，我掹咗個電掣得唔得？所以我成日都講熄機啊，熄機，一熄機就乜都冇噶啦，我就熄機，ปุ๊掹咗佢。嗱呢個呢無明滅蟲，咁有冇行蘊啊？無明滅則行滅，行滅則識滅，神識咯。識滅則名色滅，呢個身軀體我都唔介意。咁隻貓係我，定係狗係我，定係窮人係我，定係有錢佬係，定今日呢個我，定係下一世嘅我？原來世世都有我，但冇一個係我。我嘅知覺本來不生，本來不滅。我明啦，啪啊咁就頓啦。呢個喺《圓覺經》咧叫做車摩他修行，一段領斷，冇過程嘅。圓覺經佛嘅圓覺就係咁啦，冇噶，一染就係凡夫，唔染就係諸佛，都係呢個覺。嗱呢個就頓悟啊！佛陀時期就講12因緣法，係針對啲大根器嘅人，一悟即嗰啲唔明啊，用慣有學嘅心去學噶嘛，所以有學到無學係一個過程嘅，所以有4果，嗰啲叫漸修。頓悟嘅人呢，一段啪就冇噶啦。我一知道原來假噶。好啦，咁嘅情況呢，猶如我哋呢個身體係蓮藕，蓮藕去邊啊？係咪於泥塘啊？我嘅知覺唔染呢個蓮藕，係咪變咗蓮花？所以阿羅漢辟支佛可唔可以再嚟人世間噶？嚟唔到啊！因為佢個因緣已經一係得生五淨居天，一係生佛國噶啦，嚟唔到人世間，甚至乎跳出三界。所以佛陀無論教授弟子啊，無論係漸好頓好啦，佢嘅方法就屬於出世間法。出世間法，身體猶如蓮藕，處於世間嘅於泥塘，但係精神卻如聖潔嘅蓮花一樣，冇境界嘅。如果着境界嘅做神仙嘅，嗰啲修仙係咪仲執着個神識啊？梗係有啦。佢知覺飄唔飄啊？唔飄啊㗎，染㗎，有我㗎，有過去、現在、未來，希望得到有希冀嘅。但係一整呢啲聖人有冇希冀啊？冇。將佢本有嘅知覺顯現翻咁解，你使唔使學嘅呢？所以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講緊乜嘢？講緊你個覺啊！個覺好遠咩？你而家聽緊我，見到我唔係個覺，呢個係覺嚟噶咯。你冇覺，你點有呢啲判斷力呢？嗱，呢個覺可唔可以失㗎？冇得失㗎。你我唔要得啦，唔得㗎。佢永遠黐住你㗎。但係你呢個覺
係染污咗呢個身體，染污咗有自我嘅觀念，就產生無窮嘅煩惱。佛就提醒你呢個覺永恆嘅，唔使學噶。但係呢個覺係污染咗嘅，你俾翻個 pure 佢得噶啦，俾翻個清淨佢得啦。OK， 佢話無染一切妄執污垢，解脫一切生死嘅纏縛。仲有冇生死可以繫念你個覺啊？冇啦，甩晒。你可唔可以回入塵勞啊？唔得，除非有大願。所以天界咁多人喺色界天學緊咩啊？學緊四無量心啊！留意下，佢唔係學解脫，學緊大乘法。咩叫四無量心啊？慈悲喜捨。我哋凡夫有冇慈悲喜捨㗎？有噶，但係你係有量嘅。你嘅慈悲喜捨淨係對到你最錫嘅人就得。你最錫邊個啊？最錫我女，我最錫我老婆，我最錫我老公，我最錫我老豆，我最錫我媽，係咪咁啊？你為咗佢係咪可以分享你嘅慈啊？啊！你見到佢苦係咪仲慘過你苦啊？啱唔啱啊？悲啊，係嘛？你見到佢成就，見到佢好嘢，你開唔開心啊？仲開心過自己啊？啱唔啱啊？你為咗佢救佢，你係咪可以犧牲一切去救佢啊？我哋係有量嘅慈悲喜捨，係咪啊？但係菩薩呢，視一切眾生如愛子。佢嘅慈悲喜捨有冇量㗎？無量。記住，而家天界嘅人學緊大乘菩薩行，所以一天界有一菩薩教授佢哋普賢行願，啱唔啱啊？佢哋學緊大乘法，只有大乘菩薩先至可以成願入呢個穢土㗎，聖人入唔到㗎，聖人得生佛國㗎。阿羅漢有個名叫同佛出世，所以極樂國土上品嗰陣多唔多阿羅漢啊？多啊！下品下生、下品中生、下品上生，嗰啲係凡夫，見到金銀琉璃愛唔愛欲啊？哇！八功德水浸住佢，舒唔舒服啊？舒服㗎，啱唔啱啊？好啦，跟住中品下生、中品中生、中品上生，離開水啦，見到咪雀鳥啊、亭台樓閣啊，驚到好多人雀鳥自鳴啊，係咪咁啊？好多人説法啊，啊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正道分皆生呢個念佛念法念僧之心啊，係咪咁啊？好啦，再到花開見佛就上品下生、上品中生、上品上生，聽大乘法咯。花開見佛就悟無生，佛就同佢講大乘法，你要度眾生，你要行普賢願啊。所以大乘菩薩點啊？喺極樂國土一日要供養10萬億如來嘅，係咪啊？係咪日日去供佛啊？咪稱讚如來廣修供養隨喜功德，係咪做晒呢啲嘢啊？到拉尾上品上生嘅菩薩就化生十方，好似觀音菩薩佢色身喺邊啊？喺極樂國土啊！但呢度有冇佢化身啊？有啊！所有有世界都有佢嘅化身，啱唔啱啊？行緊咩啊？普賢願咯，聞聲救苦咯，攝念佛人得生極樂淨土咯，係咪佢嘅工作啊？係咯，留意下，都係一個過程嚟嘅。OK， 好啦，我哋睇下啦。喺世間法方面呢，嗱我就講得好簡單嘅。世間法方面，佛陀教授一切弟子必須明白宇宙變化嘅因果法則，佛都改變唔到。一切嘅福樂喺邊度嚟嘅呢？皆由利樂眾生善業產生。記住，而家我哋就睇到歷歷在目嘅，係嘛？咁我哋中國，我成日覺得呢，有兩個領導人呢係好犀利嘅，啊，即係溫家寶總理呢個四川地震係嘛？佢就將全中國呢救亡佢領導嘅，即係扶貧啊、救亡啊，災區佢下令咗7日，成個中國嘅電視台唔准播任何嘢，7日喎，全部播呢個災區地震。終於點啊？全中國嘅人捐個錢嘅人多唔多？好大㗎呢個工程啊！我話俾你聽，唔係捐錢咁簡單。有幾多人喊過？有幾多人流過眼淚？憐憫過？地藏經講：啲較量布施功德緣品。如果若遇最下貧窮危難嘅人，下心含笑親手布施，婉言慰喻，呢啲眾生嗰啲福報唔係一生一世㗎，啱唔啱啊？小姐就升天啊，啱唔啱啊？咁你話一個國家有10億人一齊做善事，
你個咁嘅場景犀唔犀利啊？汶川地震，大家有冇捐過錢啊？有冇喊過啊？都會有噶嘛，啱唔啱啊？一件災難令到咁多人發起善心參與喎，呢個功德大唔大？所以招感到後來拉曬啲貪官係嘛？如果啲貪官仲喺度，中國可唔可以變得咁好啊？你話呢個中國嘅民族仲有幾耐福享啊？所以嚟緊每一年有超過1000萬嘅大學生，中國嘅進步係會幾何級數咁倍升啊！我而家啲 AI 你學唔學得掂啊？今日已經好巴閉啊，下個月可能已經 out 啦，仲有新嘢出嚟，係咪咁啊？嗰啲電車追到你都適應唔到啊，快到啱唔啱啊？而家就係咁犀利，全世界得中國㗎啫嘛？點解啊？有咁多人一齊做善事啊！哇！呢啲造福人類嘅呢兩個領袖不得了嚇，所以我哋點解如是因如是果？你睇下而家啲惡霸嗰啲啊，破壞人家庭、炸人世界，而家自己個世界會亂咯。你話呢個自己個國家係咪永受戰火嘅殘酷啊？如是因如是果，纖毫不喪。而家睇到一切福樂嘅果報係由利樂眾生嘅善業產生嘅，歡迎你懷疑，你可以不斷審核嘅。所有一切痛苦災難皆由傷害眾生嘅惡業產生嘅，對唔對？放諸四海，路路皆通。唔理你係咩宗教，唔理你咩國家，你懟入呢個咁嘅條例當中，佛陀就係咁教。嗱，記住中間呢個正負零零啊，又唔做壞事又唔做善事嘅嚇。好，向呢邊呢，就為咗自己不擇手段咧，傷害好多人嘅。呢邊呢，一路救好多人嘅。嗱，兩極㗎嚇。我哋呢個世間呢，就係喺呢度咯，係五濁惡，係惡人聚居，天界嘅人犯業就下生人間㗎啦。OK， 人世間呢個六道輪迴，五濁啊，劫濁、見濁、眾生濁、煩惱濁、命濁，五濁惡世，惡世嚟嘅。惡世惡人多定善人多啊？梗係惡人多。好啦，你叫佢行善喎，難唔難啊？梗係難啦。但係如果啲人行到正負零零都唔得了㗎咯。好啦，原來向到呢邊呢，去到正負零零嗰啲人呢，就法官啊、德高望重啊、嗰啲咁嘅即係世間有德行嘅人啦。向呢邊呢，就大善人啦，就開始行菩薩道咯。唔為自己嗱，凡係唔為自己嘅人呢，唔理佢咩宗教，唔理佢咩政治背景，都係堪為人哋即係歌頌嘅，即係毫不利己，專門利人，全心全意為人民服務。如果有個咁嘅人呢，呢個一定係偉人嚟嘅，偉大的人咁解。唔為自己為眾生係咪偉人啊 ？OK， 佛菩薩係咪偉人啊？超級偉人，所以佢所有眾生都要度噶。佢有冇盡噶？無盡噶啦！留意下，如來嘅功德海就係行善無盡嘅善，佢唔係淨係覺悟咁簡單嘅。喺世間法當中呢，原來佢所有菩薩都要遵守噶呢兩個嚇。OK， 繼續睇啦。世間眾生知覺可以分為善惡啊，為善為惡，貪愛追逐，分為三大類。第一大類記住，所有地獄餓鬼畜生就係呢班人做出嚟嘅，為咗追求自己嘅喜好慾望、任性放縱、廣做傷害眾生嘅行為。而家你睇幾個國家係咪咁樣 ？OK， 終於招感咩啊？畜生、餓鬼，甚至地獄惡報，可唔可以避免㗎？避免唔到㗎，你一做咗就立咗喺度㗎啦。OK， 第二個，雖然追求自己喜好慾望，但係努力去除傷害眾生嘅行為，呢啲係咪修行人？諸惡莫作咯，係咪咁解啊？佢未必眾善奉行，但係佢唔做惡先。由於漸漸培養關愛其他眾生啦，開始廣做利益眾生嘅行為，例如環保啊，例如呢講食嗰啲蔬菜啊、環保啊，對大自然有益嘅嘢，自然招感人天福樂個果報，甚至得生佛國。嗱，記住呢啲人呢，一定係由善嗰度做起嘅。OK， 善同惡點樣分別啦？惡損害別人權益，記住呢個原則得㗎啦，唔好做。咩叫善啊？利益別人嘅權益，你記住就得㗎啦，好簡單㗎啫，個個都得㗎，調轉都得㗎嚇。OK， 好啦，第三種咯，覺悟一切如幻嘅菩薩聖者呢，
就係大學生啦。嗱，今日咧我呢度咧時間所限咧，冇講咁多啊。呢個大學生咧就係佛陀嚟呢個世間教授所有菩薩眾速成佛果嘅修行方法。喺將來呢個世間咧，聖者冇，聖人冇啊，好少啊，即係嗰啲阿羅漢啊、辟支佛好少，得兩類最多嘅，就係原居民惡世眾生多唔多啊？梗係多啦。菩薩多唔多啊？多到你唔信。你睇《妙法蓮華經》，從地涌出品，嚇死人啊！喺《妙法蓮華經》其中一個場景裏邊講，有8萬恒河沙菩薩所以有8恒河沙菩薩發願，佢話世尊，我哋嚟呢個世間幫你守護妙法蓮華喺末法時期咧守護佢，利益眾生。佛話唔使你哋啦。點解啊？我呢個世間早已有6萬恒河沙菩薩已經喺呢度噶啦。你8恒河沙菩薩同6萬恒河沙菩薩有冇得比啊？冇得比。跟住從地涌出品，即係末法時期呢個世間菩薩多唔多啊？坦白講，你哋嚟聽得呢啲法門呢，都係菩薩種嚟嘅。如果唔係，邊個得閒啦？啱唔啱啊？咁鬼遠，啱唔啱啊？你都走嚟聽，其實都有個法嘅感召㗎，你明唔明啊？佢係有因緣喺度嘅，無數呢啲菩薩喺呢個世間，但菩薩知唔知自己菩薩呢？唔知嘅。光目女知唔知自己係菩薩？婆羅門女知唔知自己係菩薩？唔知嘅。但係佢有個心態就係，我要追求真理，我要過得一個有意義嘅人生，我想喺呢個世間做翻啲嘢，利益人。嗱，利益人呢個心呢，好重要嘅。覺悟一切如幻嘅菩薩有少少唔同嘅地方係咩？佢必須要般若智照，佢哋嘅喜好已經唔為利益自己，只為純發悲憫眾生嘅大願而嚟啊，成願而嚟㗎。所以只喜歡利益眾生，更會不惜犧牲自己，心如蓮花。菩薩知唔知係假㗎？知假㗎。舉個例，世間嘅生死係咪一場場戲啊？劇本嚟嘅。但係菩薩嚟呢個世間呢，有幾個特色。佢知自己參與做演員，佢演員會唔會當佢係真㗎？唔會。但係演員有個特點就係我可以改劇本。嗱，留意下，咁邊個係監製？邊個係導演啊？原來菩薩就係導演，佛陀就係監製。你一嚟到呢個世間，喂，咁呢眾生，我想導佢喎。咁佛就會問你想點導啊？係咁講嗱，溫飽嗰啲即係冇飯食嗰啲，定佢得溫飽；窮嗰啲俾佢有錢。呢個就福樂，呢個就冇病。咁你諗咯，所有佛國都係咁嚟啫嘛，係嘛嘛？咁你就將呢個劇本嗱，你改劇情啊！我要咁，我將來要咁，你就話俾佛聽，即係將呢個劇本咧改俾導演啊、監製。OK， 批，最緊要有錢拍啫嘛，係嘛？個監製又話出錢，個導演又話幫你拍，咪搞掂咯。所有嘅菩薩咧，就將你想度眾生嘅劇本改晒你自己中意就得噶啦。咁你就上批話俾佛菩薩聽，佛話 OK 圓滿，你將來都有能力噶啦。就係咁喎，所有佛國都咁嚟嘅喎，所有菩薩嘅神通力、變化力就係咁嚟嘅啫。留意下。欲求現在未來百千萬億種時，百千萬億種緣，但於地藏菩薩、觀音菩薩文殊普賢菩薩乃至一切如來面前，自成發願，所願速成。真嘅喎。咁菩薩怕唔怕生死啊？咁又唔怕喎。係咪遊戲人間啊？但菩薩會唔會當真啊？如果菩薩當真咧，維摩經係有疾菩薩，佢染咗啦，又計較緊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菩薩應離一切相，行一切善法。好多人睇《金剛經》嘅，只係睇到無我相、無眾生相、無壽者相嚇，唔係噶。佛話點對須菩提講？點樣降伏其心啊？所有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嘅菩薩眾啊，當如是降伏其心。首先點啊？所有一切眾生之類。卵胎濕化有色無色，有想無想，非有想非無想，我皆令入無餘涅槃而滅度之。我要全部到晒佢成佛。喂，你唔好漏咗呢句得㗎。但係如是滅度無量無邊無數眾生，真定假㗎？
實無眾生得滅道者，離一切相，行一切善法，皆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啊！個秘密就係悲智要相運，唔係淨係般若智，佢個悲要行緊噶。佢雖然行一切智，但佢唔染嘅咁解，咁叫妙法蓮花，猶如蓮花不着水。佢雖然嚟呢個世間，但佢唔染噶，呢個係幻化身嚟噶。呢個就係菩薩啦。真菩薩離四相唔染嘅，點解啊？佢般若自照，佢知假噶。所以十波羅蜜當中，大乘菩薩係點啊？係四無量心，十波羅蜜，普賢十願，搞掂。今日時間所限，唔能夠即係一長談。我諗住呢個課程呢，即係呢個講座呢，係講3次嘅，咁又可以慢慢講啦嚇。咁今日呢，就已經如佛加被嚇，都差唔多可以講得晒咁滯噶啦。好，繼續讀埋啲講義先嚇，繼續講咯。因為佢哋知道呢，心如蓮花，般若自照，個心好似蓮花咁。蓮花喺個淤泥塘裏邊呢，佢可唔可以沾染啲污糟水㗎？雖然佢蓮花啫，但係佢唔染污糟㗎，啱唔啱啊 ？OK， 般若者大智慧，金剛能夠吹滅一切幻化嘅嘢。OK， 了知生死如幻。猶如幻師度諸幻眾，咁既然係幻，佢計唔計較？我哋拍戲嗰陣啊，大家都話追逐呢個屠龍刀啊、倚天劍，個演員收工會唔會留翻屋企啊？道具收埋佢，拍戲有用嘅啫嘛，唔拍有乜用啫？啱唔啱先啦？所以佢唔會追求呢啲嘢㗎。咁你世間嗰啲財色名食睡呢啲，對佢嚟講係劇情嚟嘅啫嘛，劇本係個劇情先有用啊嘛，攞翻佢有冇用啊？冇用噶嘛，啱唔啱啊？道具嚟嘅啫嘛。於一切慧俗世間，示現一切身形。跟住點啊？學習三世諸佛所教，以無邊宏願，恒順一切眾生，聞聲救苦，更以無量功德回向，終成無上正覺。攝取圓滿佛國，廣度無量眾生。佛陀一生教法喺晒呢度噶。佢自己示現一個大乘菩薩，自己成等正覺。做一個榜樣俾我哋睇㗎 ，OK， 好啦，所以過去七佛共同教戒佛法，你話好簡單又得，好深奧又得。原來佢話諸惡莫作，眾善奉行，係咪啊？跟住點啊？自正其意，所有諸佛都咁教，你將來成佛都係咁教嘅。嗱，我今日講呢啲，到你成佛嗰陣都係呢個法㗎，冇得改㗎。你話，哎呀，唔係啊，以前嗰啲佛就改咗㗎啦。我同阿釋迦牟尼佛飲咖啡嗰陣，有啲人真係咁講㗎嚇。係啊，咁啊跟住佢話，哎呀，你真係好偉大啊！你而家要改個你個名啊，叫做啊華光自在佛啦咁。呢啲狂惑世人可以打獵㗎喎，可以飲酒食肉㗎喎，會唔會咁嘅咧？佛陀會唔會咁做啊？唔會，我哋即係自問啊，大家都係學佛人，我哋都係守護佛法、宣揚佛法。我哋要將釋迦牟尼佛一生教法嘅精華，好精簡咁話俾每一個人聽，等每一個人有把持嘅，啱唔啱啊？捉得到嘅、依得嚟行嘅，咁就啱。所以離經一字，即同魔說。佛法佛經係一個標準嚟嘅，啱唔啱啊？唔可以離開標準嘅，你點作都唔得嘅。OK， 好啦，我哋繼續咯。以上呢，正係釋迦牟尼佛對呢個世間嘅眾生教法嘅精華。嗱，希望呢今次嘅講座呢，能夠為大家呢清晰講解世間稀有大導師釋迦牟尼佛嘅獨一無二嘅真實智慧。世間有冇人好似佛陀咁講噶？冇噶，你睇下邊個宗教、邊個理論家，都係佢嘅思維諗出嚟嘅嘢，啱唔啱？都係跟住嗰啲傳統嗰啲神話故事就有，啱唔啱？同個事實真相符唔符合呢？冇人去考究嘅。但係佛法呢，唔可以糊塗噶，因為我哋一生人要依仗嘅，我哋一定要依仗有智慧嘅人，啱唔啱？依仗真理、真實嘅義理，唔錯嘅，咁我哋先會行上光明智慧嘅道路啊！如果你一盲引眾盲，會點啊？雙引入火坑。信仰自由、言論自由，大家都自由嘅，你信乜都得嘅。但係我哋竟然間喺末法時期，
啱唔啱啊？佛陀取經都2000幾年啦，啱唔啱？竟然間我可以遇到佛，做到佢發心，做到佢學生，仲遇到有佛法，但係我哋睇唔明喎，多唔多呢啲人啊？我哋作為同學嘅，係咪要互相提點啊？啱唔啱啊？所以六和敬嘅見和同解啊嘛，大家都有唔同嘅知見，大家一齊分享佛法，即係戒和同修啊嘛，係嘛？大家要注意嘅嘢一齊去注意，努力去幫助大家行上一條覺悟嘅道路、光明嘅道路。